嗱，今次係講呢一部寶馬新一代嘅三系，即係 G20啦。咁其實今次嘅長期測試咧，實質就唔係好長期嘅啫。我只係揸咗個 weekend。咁一向寶馬俾人嘅感覺就係佢啲房車都係好 drivers car 噶嘛。咁究竟呢一部320 iM Sport 俾唔俾到呢個感覺我呢？嗱，咁開頭啊講啲基本嘢俾大家聽下先啦。咁今代 G20 咧，其實成架車長、闊、高都係增加咗嘅。咁頭尾個 track 咧都闊咗，所以成架車個 footprint 咧係比喺以前嗰代係大咗1個碼嘅。咁個 wheelbase 啦，亦都多咗41個 mm 啦。咁有一樣嘢咧，亦都係比上代叻咗嘅。以前嗰代嘅風阻係數咧係0.26，其實都真係唔錯噶啦。但係今代仲叻，變咗0.23。咁主要係做咗幾樣功夫嘅。首先你見唔見到軌面罩呢度咧？依家係閂咗閘㗎。其實呢度係一個自動控制嘅 flap 啦。咁喺冇必要打開為個 engine 咁多散氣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閂翻埋佢，做好啲嗰個氣流嘅。咁另一樣嘢咧就係成個車底好接近密封咗㗎啦。咁亦都係令到個風阻係數會做得更好嘅。咁呢架咧係有 M Sport Package 嘅320i 啦，咁你會見到前邊泵把位咧，呢啲形狀啊、霧燈啊，亦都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另一樣嘢就鈴啦 ，M Sport 嘅鈴啦，呢套係18寸嘅。咁之後咧，呢啲章啊咁正路嘢啦，咁當然 trim 都有啲唔同嘅。咁嚟到車尾咧，勁啦 ，M Sport 尾型，你可以近鏡睇下，好似咧我打台灣牌嘅時候。嗰條斑咁樣嘅啫，咁呢個感覺就揸流灘咗少少啦。咁嚟到內籠咁循例都要介紹下嘅，不過講之前咧都提下大家啦，記住 subscribe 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， 咁隔離嗰個提示掣咧就撳埋佢，一有新片就話俾你聽噶啦。咁講翻呢個內籠啦，而家呢部3系咧。呢個內籠設計已經係寶馬入邊最 update 最新嘅 version 嚟㗎啦。咁入邊包括啲咩咧？咁我可以提供啲咩幫助？唔知點解佢無啦啦出聲啊？正常嚟講咧，我係應該講你好 BMW。你好，我可以提供啲咩幫助？冷氣唔夠凍。可以關閉空調系統。咁基本上啲功能都麻麻地嘅，但係聽講最新嗰部7系咧，呢套 system 已經 update 咗㗎啦，咁就聰明啲，理解能力都高啲嘅。咁由於香港呢啲車啦，例如寶馬、Audi、Benz 咧，都係上唔到網嘅，所以佢冇辦法學到最新嘅廣東話啦，所以佢冇呢個學習嘅功能嘅，麻麻地係正常嘅。咁另外呢個 mon 咧，亦都係新㗎啦，咁有呢啲手勢操作，之前好多車都有㗎啦。咁佢係 touch screen 嘅10.25寸，成個畫面嘅 style 都唔同咗㗎啦。咁呢啲 layout 嘅嘢咧，你可以自己自定嘅畫面啦。咁就都係啲 fancy 嘢，我覺得比起以前套 iDrive 係清楚啲、好用啲嘅。至於入邊咧，標板形狀就變咗而家呢隻唔係2個圈㗎啦，即係2個框嗰隻啦。咁開頭睇唔係好慣嘅，睇下都 OK。咁中間咧亦都有導航啊，靚仔嘅 OK 嘅。咁軚盤咧，呢個係 M Sport 版本咧，所以個軚盤嘅樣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呢個係幾正喎，好厚軟腍腍，個握手係握得幾舒服嘅。另外呢一份嘢咧都係全新㗎啦。咁我自己覺得都清晰易用嘅，即係揀 driving mode 啊，咁各樣嘢 parking sensor 都喺晒度㗎啦。咁呢個波棍頭咧就冇以前嗰個咁靚。至於呢啲咁嘅 trim 咧，有啲似啲魚鱗啊。金屬 feel 我個人 OK 嘅，但係似魚鱗咧我就唔係好想望咁耐啊，有少少密集恐懼。你可以打開嚟嘅，咁入邊有電話無線插電啦、杯架 USB 咁樣。咁 USB 後邊都有2個嘅，後邊就係 USB-C， 前邊呢個就係正常嘅 USB 頭。咁呢部車咧，因為係 M Sport Edition 啦，咁呢套凳係唔同啲嘅，你見到個形狀都靚嘅。呢度有啲 game 皮，再夾一啲真皮啦，咁有晒呢啲藍色線。同埋佢重點咧就係佢呢個夾腰位咧可以校嘅，咁都包得好實下嘅。
即係有一種 sports car 嗰種跑車凳嘅感覺嘅，頂到好冚㗎。咁睇埋個後座啦。嗱，後座就咁嘅，頭先都講咗啦，個 wheelbase 其實今代 G20啦，唔係嗰啲咩峰會啊，而係呢個車代號 G20咧係長咗41個 mm 嘅，咁即係咧後座嘅空間應該係多咗㗎啦。咁好明顯都睇到啦，比起上一代真係腳位多咗好多嘅。我而家前邊張凳都較係正常嘅，咁你見到呢度咧，哇，即係最老土嗰啲擺個拳頭落去咧，我都擺咗2個啊。咁同埋佢個椅背咧，個角度我覺得舒適嘅，即係唔會偏直啊。依家係有少少攤嘅感覺 ，OK 嘅。咁我整埋呢個頭枕先，係再舒服啲嘅。咁另外咧，後驅車呢度梗係大碌㗎啦，咁坐2個人係舒服嘅，3個人就辛苦啲啦。中間呢個，咁基本上咧，我覺得今代個空間係大進步嘅。至於個舒適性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靜咧就比上代靜咗好多嘅。但係佢有少少問題，我轉頭揸車嘅時候再話俾你聽。好啦，終於到揸車嘅部分啦。咁今代3系咧好多 technical 上邊嘅改變，例如佢新嘅 damper 系統啊，或者佢嘅底盤設計啊。其實阿安之前喺歐洲試咧都有條片好清楚解釋咗一次啦，咁我就唔重複。你依家撳嗰個畫面嘅右上角，應該就會揾到佢嗰條片噶啦。咁你有興趣之後再撳入去睇下啦。咁首先咧，我揸咗幾日呢部3系咧，我有2方面想講嘅，就係舒適性，然後就係佢嘅駕駛表現啦。咁舒適性方面咧，其實之前我哋試過330i 都係 M Sport 嘅，咁嗰次試我覺得架車哇好舒服喎。原因係有2個嘅，首先部車靜咗好多嘅，咁佢今代咧個頭玻璃係用咗一啲 acoustic glass 啦，即係一啲隔音比較好嘅玻璃。咁其實車窗側邊呢啲咧，你都可以裝埋嘅，不過 option 嚟嘅。仲有就係例如 A 柱入邊啦，佢就攝咗一啲類似發泡膠嘅物料，咁都係攞嚟做隔音嘅。揸起上嚟咧，唔係好聽到出邊啲聲嘅。咁喉聲啊、路噪、風噪都好低嘅。咁其實喉聲咧，我諗好多人都有啲要求嘅。你揸得寶馬，其實佢唔係冇嘅，佢係有嘅，只不過架車隔音好咧，咁就聽得冇咁清楚。咁但係咧，有一樣嘢就同上次試330嘅時候有啲出入喎。我呢幾日覺得架車咧好燉啊，出乎我意料地咁勁嘅。我諗原因就係佢裝咗 M Sport Package 咯，因為而家呢套係 M Sport 嘅避震嚟嘅，我 feel 到個彈弓好硬，條 Run Flat 都硬。咁後座咧係尤其明顯嘅。其實呢個 weekend 我載咗幾批人啊，啲朋友啊、同事，不約而同，好似夾咗口供咁嘅，個個都話：哇，好燉啊後邊，哎呀咁樣嘅喎。咁我自己咧喺前座其實都 feel 到，前邊嗰個凳咧就完全可以接受嘅，但係我直頭 feel 到後邊尾續嗰個凳咧係由後邊傳翻上嚟前邊咯。咁320係咪真係要裝 M Sport 咧？我有少少猶豫啦，因為買得320即係入門 model 啦，雖然係寶馬啫，但係都係中型嘅豪華房車，都會 expect 有翻咁上下舒適性嘅。何況今代真係理應比上代舒服咗噶嘛。咁反而呢個 M Sport 嘅避震咧，個 suspension system 就令到佢有少少 over 咗啦，就破壞咗嗰個舒適性嘅。咁而家開始講下駕駛嘅嘢啦。咁除咗佢係 M Sport 避震啦，亦都有呢個 M Sport 嘅 brake 啦。咁呢個 brake 嘅問題係咩咧？其實就唔係問題嚟嘅，而係個特性就係好硬嘅。我一開始揸嘅時候以為自己揸緊 M3啊。brake 硬唔係問題嚟嘅，你可以適應噶嘛。咁我都用咗1-2日先可以慢慢掌握到，但係呢一刻我都未完全掌握晒㗎。今日第3日。咁除咗個卡鉗嗰啲會係勁啲啦，咁個油路佢都改良咗嘅，所以成個反應係好快嘅。咁舒適性就剛才講咗啦，若然你係揀320i 入門型號，
我就覺得可能唔裝 M Sport Package 會好啲。咁但係論呢個駕駛感嚟講咧，呢種硬法未必唔係好事嚟嘅。就一開始我講嗰樣嘢啦，究竟一個三系係咪同級車入邊最似 Driver's Car 嘅咧？我呢一刻覺得係嘅。其餘例如 C Class 或者 A4都會柔和少少嘅。咁當然你揀到 S 或者 RS、AMG 咁嗰啲就唔同啦。咁但係大家都係入門 model 去比嘅時候咧，寶馬喺操控性同埋俾駕駛者一個連動嘅感覺咧係強烈啲嘅。320你知㗎啦，2000 Turbo 就184匹，扭力就30點幾個 kgm 啦，就唔係好快嘅當然，但係足匹咯，即係你同我講佢有200匹我都信嘅。咁雖則佢馬力唔係好高啊，咁但係依家呢啲2000 Turbo 個 tuning 其實已經好 perfect 㗎啦，我覺得頭中好好，去到尾冇揼，我覺得都已經好好啦。咁成架車個感覺咧，剛才我話佢係似 Driver's Car 啦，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所有嘢都好 sensitive， 即係一來個避震佢短促得嚟又硬，咁佢嗰個路面嘅傳遞嘅感覺咧係好清晰同埋好明顯嘅。雖然你會覺得坐後邊唔舒服，但係對於揸車嗰個人嚟講咧，未嘗唔係一件過癮嘅事嚟嘅。若然你走一轉大帽山，你會寧願有呢種 setting 多過好柔嗰種 setting 嘅。咁另外波箱咧 ，even 你喺 Comfort Mode 咧，我都覺得佢係蠢蠢欲動嘅，即係啲動作轉波嘅反應咧，拖波尤其是明顯嘅，就會比較大少少。有陣時 upshift 咧都會覺得，咦，好清晰嘅轉波感覺啊！同一樣嘢啦，你要好 smooth 嗰種舒適駕駛咧，佢就呢一方面未係做得好好，但係你要一種 aggressive 嘅揸法咧，佢係俾到你嘅。咁我好少車會話 suggest 人哋用 Eco Pro 啊，或者最慳油嗰啲 cheap 雞毛咧。但係呢部車我覺得係應該用嘅，即係你三係入門 model， 你都會諗住日日揸嗰啲車㗎啦，唔會係 second car 㗎啦。咁你要求舒適咧，我反而覺得 Eco Pro 係 OK 喎。佢又冇話立到你會有啲猛震喎，反而呢個 Eco Pro 俾我預期之中近似個 Comfort 嘅。咁 Comfort 咧就有少少好似有啲掣肘咁嗰種感覺，就反而冇咁 balance 嘅。咁一係咧你就要玩要開心嘅話，就直接揀 Sport 或者 Sport Plus 啦。咁佢都有個 individual mode，你可以自己再 set 入邊嘅 engine 反應啊、油門啊、軚盤啊嗰啲啦。咁呢套避震就冇得校嘅。咁另外有套 option 就係 adaptive 嘅，咁嗰套我未試過啦。咁我相信個 spectrum 係會闊啲嘅。即係以一個揸得快，要揸得開心嘅角度嚟講咧，佢都滿足到好大部分㗎啦。首先，我覺得今代個軚盤反應比起上代咧係豐富咗嘅，即係再前一代90嗰代咧都仲係幾有 feel 嘅。咁上代30就，咦，好似突然間嗰個電軚嘅疏離感好強喎。都比起同級嘅可能好啲嘅，但係就同以往嘅寶馬有少少好似甩咗咁咯。咁今代好似工程師又搞咗一大輪去攞翻嗰啲軚感翻嚟嘅，我覺得都成功嘅。喺好多彎入邊啊，同埋上落山嘅時候咧，嗰個軚盤嘅反應，我覺得比以前上一代好咗好多。我自己覺得 Sport 或者 Sport Plus 咧係最自在嘅，因為佢好蠢蠢欲動。無論係個轉向嘅速度啦，非常快，快到你覺得個頭好似冇乜嘢咁。懸掛嘅反應啦，車身 body roll 嘅支撐力啦，你係會想揸得快嘅。咁揸得快，你就要連同油門啊、engine 反應都要快，咁先至成個 package 出晒嚟㗎嘛。咁所以我覺得 Sport Plus 咧，佢係最舒服，佢亦都最自由奔放啦，冇咁多掣肘嘅。另一樣我覺得佢係喺 Driver's Car 入邊特別出色嘅咧，就係
佢啲彎俾到你嘅信心咧係好好嘅。咁頭先講過轉向好快，車頭好輕，另外架車咧亦都好服嘅，即係彎入邊嗰個 body roll 以一架叫做入門嘅中型房車嚟講，佢做得好好嘅。你唔係好覺嗰啲傾側嘅，懸掛嘅行程固然係短啦，咁彈弓又硬啦，即係撐得好好嘅。咁唯一就係個尾懸掛就真係硬咗啲，有陣時撞正啲坑渠啊，或者啲爛嗰啲咧，尤其是龍翔道嗰啲，你真係要有少少心理準備咯。個車尾有少少泡泡地嘅，咁但係咧一條靚路、靚嘅山路度跑咧，就會好服、好開心嘅。咁雖然我今次揸嘅時間唔係好耐啦，都係得200零公里，咁都有個油耗數字做咗出嚟嘅，咁即管聽下啦，當個 reference 啦。9 litre 多少少啦，每100公里。咁以一架中型房車2000幾，我覺得完全可以接受嘅。咁當然而家係講緊320i啦，咁你要再勁啲嘅330啊、340嗰啲就唔係呢條數噶啦。我諗做翻一個少少嘅總結啦。若然你係揀緊一啲中型豪華房車，就好簡單咁講，你喺 C Class A4 或者你喺 XE 3系，甚至 Volvo 嘅 S60入邊揀，要睇下自己求乜啦。即係你係求日日用好舒服嘅，耐唔時可以快下嘅，咁咧你都可以揀3系嘅。不過我就建議你唔好揀 M Sport 啦，揀翻普通版，咁會舒服好多。咁但係調翻轉頭，你係求成日一個人揸，你又中意揸車，又 enjoy 又駕駛樂趣嘅話咧，呢部320係啱嘅，即係佢會比其他嗰幾部咧，俾到更多嘅開心嚟嘅。即係你每日翻屋企，假設夜媽媽可以行快少少啦，又或者你住喺一啲西貢啊，有山路行啊，你住喺大帽山附近，咁你會好開心嘅。